歡迎大家返嚟我嘅 channel 睇我呢條片咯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片嘅話，麻煩幫手撳個 like 或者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多謝大家各位。我係由明治神宮外苑行去麻布台嘅，咁途經呢個 Midtown 啦，咁東京 Midtown 呢都係有聖誕燈飾可以影嘅。咁由於可能唔啱時間啦，咁今晚呢就冇乜燈飾可以影。咁呢度有個介紹牌，介紹翻東京 Midtown 聖誕節係有啲咩燈飾睇㗎啦。咁我就留意下呢個路邊嘅地圖，究竟東京 Midtown 附近係有啲咩建築物啦。咁前往麻布台嘅路上呢，就見到一間法拉利嘅展覽廳啦。咁由明治神宮外苑行去麻布台呢，大概需要步行40分鐘到啦。咁經過咗東京 Midtown 之後呢，大概已經行咗一半啦，開始見到東京鐵塔啦。咁原來呢度附近呢，就係俄羅斯大使館咯，咁個氣氛呢，就十分之凝重啦，周街都係警察啦，咁我就唔敢亂咁攞部相機出嚟影啦。咁過咗俄羅斯大使館呢，就有呢個位呢，就影東京鐵塔呢，就十分之靚嘅。咁終於嚟到麻布台聖誕市集嘅入口啦，咁呢一個呢，就係麻布台聖誕市集嘅正式入口啦。咁就睇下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嘅地圖啦。咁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呢，就由11月22號至到12月25號開放嘅。咁呢個聖誕市集呢，就相對比較細啲咯。咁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嘅其中一個特色呢，就係有東京鐵塔做背景咯。咁如果大家想嚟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呢，最近嘅地鐵站呢就係神谷町咯。喺神谷町地鐵站2號出口行過嚟呢個聖誕市集呢，大概要步行6分鐘。咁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嘅官方地址呢，其實就係麻布台之丘中央廣場。咁我哋就一齊行入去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，睇下有啲咩特色啦。咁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呢，同樣都係有啲好有特色嘅聖誕小屋啦，賣緊一啲聖誕特色嘅小食啦，同埋飲品啦。咁仲有啲小屋呢，係賣呢一啲聖誕擺設咯。咁呢一間小屋呢，就賣緊一啲好有聖誕特色嘅食物同埋飲品咯。咁呢個聖誕市集嘅其中一個特色呢，就有好靚嘅東京鐵塔做背景咯。咁雖然呢一晚呢，就係平日嘅晚上啦，咁都好多人嚟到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呢個招牌打卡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其中4間嘅小屋賣一啲聖誕裝飾咯。
咁比起一啲我去過嘅東京聖誕市集呢，呢一個聖誕市集呢就唔算好大嘅。咁如果大家睇緊呢條片嘅觀眾呢，相信都感受到，雖然呢一日距離聖誕節仲有成個月啦，大家會察覺到東京人越嚟越喜歡過聖誕節呢個氣氛㗎。即使聖誕節唔係日本公眾假期嚟㗎。咁行咗一轉麻布台聖誕市集之後呢，又係時間離開啦。咁去緊最近嘅地鐵站途中呢，又見到遠處好靚嘅東京鐵塔啦。咁距離呢個麻布台聖誕市集最近嘅地鐵站呢，就係神谷町啦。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看我嘅片，多謝大家。